啲貓唔會食雞翼嘅咯，有啲貓會食雞骨嘅，睇佢食唔食？餵下貓先。阿鐘哥中意餵貓。喺土耳其咧，行出你唔使養貓嘅，你屋企附近門口有10隻8隻貓㗎啦已經。你只係買啲貓糧咧，定時去餵咧，佢就會出嚟嘅。嗱呢隻貓睇下佢食唔食啲雞？喵喵！佢話佢食喎，你食喎，佢真係食喎。佢硬得滯，佢咬唔到，佢咬唔咬到？佢真係咬到雞翼骨喎，雞骨咬到喎。佢真係食緊喎，狗一樣，好餓乜都食，佢咬唔到，我俾第嚿佢，佢咬唔到。冇時差㗎，馬來西亞冇時差。馬來西亞冇時差。我話佢係咁食啊，佢咬唔到，我俾啲細中翼佢先。呢個針 stick 佢係咬唔到，佢食之無味，棄之可惜。佢幾嬲玩，咬嚿骨有排咬啊，好襟咬，食之無味，棄之可惜。啊！好肚餓唔知喎，好似人餵喎，得我餵。唔知餵蛙犯唔犯法嘅？香港就唔犯法，香港餵雀就犯法，餵貓唔犯法。但係唔知我餵貓喺度犯唔犯法嘅，真係唔知。係啊，陳鳳嫻，你講得啱。陳鳳嫻，點解你會咁熟馬拉人嘅？所以馬來西亞呢邊咧係兩大民族，一個華。